呢個係一個關於基層街坊阿寶同阿勤嘅故事。阿寶係一個持有雙程證，有一個小朋友喺香港讀書嘅街坊。雙程證係一種到咗一定時限，通常3個月，便須返回戶籍所在地續簽嘅證件。阿勤係一個新嚟港，有2個小朋友需要照顧嘅街坊，2位都要獨自照顧小朋友。最初，阿寶同阿勤並唔相識，等我哋一齊嚟睇下佢哋點樣相識嘅。佢嘅仔學我嘅仔學班，咁大家都係同學啦，咁就佢又屬於雙非。但媽咪介紹個新同學俾你，今日介紹佢家長你帶佢去其他社區啦，咁喎。咁醒嘅。識唔識問下佢哋知你住邊啊？呢個女仔。隔離。咁搞笑，我完全唔知佢住我隔離㗎。你個仔好醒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介紹個新家長俾你啊，媽咪，你帶佢去聖心一。你去開邊度？你帶埋佢去啦咁啊！佢真係咁講啊！我問下你住邊啊咁？我住鴻福街5號，我住5號嚟啊嘛。以前係啊，佢就 A 房，我 B 房，我完全唔知㗎嘛。因為佢成日閂埋道門，我就知隔離有個小朋友，但係我唔知佢幾大，佢就整個頭出嚟啫嘛，點知佢幾大？係啊，唔知佢讀咩學校啊？係啊，唔知㗎，開學嗰日先知。咁呢個仔點解會叫你帶埋佢嘅咧？因為我嗰時參加聖三一幫手派飯，咁有陣時啊帶埋小朋友參加嗰度活動，咁我仔啊媽咪你帶埋佢媽咪去啦，咁叫我咯。因為佢係啱啱嚟嘅，又乜都唔識，因為媽咪又參加嗰度應該你帶到佢嘅，覺得你咁咯。佢都成日嘆氣話：唉，如果我慣性又冇人幫我睇，點算呢？點算係咁噶啦？係喎。當阿寶需要返去辦證嘅時候，佢嘅小朋友又需要返學，咁阿寶可以點算呢？我就話我會做你後備啦，如果你真係冇嘅話，我就幫你啦。反正我帶你2個仔嚟你屋企，或者你嘅仔嚟屋企啦，我係咁講咯。我話如果咁啊冇所謂嘅咁咯，咁我咪幫佢。咁啊我做後備咧，你揾唔到其他人幫你，我就幫你咯，就咁。咁你幫佢儲大概幾耐啊？都係每3個月1次啫，佢都係嘗試同其他家長夾嘅，咁有陣時真係夾唔到，我先幫佢咁咯，我就話做個後備咁咯。我就係幫咗佢2次，佢從來唔麻煩親戚嘅，咁即係同翻幾個雙非夾，你幫我，我幫你咁啦。佢唔敢同我開口，咁我都知道佢係咁嘅困難啊嘛，我話如果真係咁，我幫你啦咁。但係佢嗰個細路又話唔肯嚟我屋企，咁我就帶2個去。啲小朋友都會有情緒啊，即係始終即係唔係話真係媽咪嗰種，你唔係幾好去管到佢咁多，就算親戚都好，你都唔同話自己爹哋媽咪話咁好去管啦。有時你真係。而家有時小朋友佢有情緒上嚟，佢發脾氣，又係話你都唔係我媽咪或者點。我個仔都話點解我要嚟嗰屋企啫？我自己有屋企，做乜嚟嗰屋企住啊？咁喎。咁你點解決啊？我話因為我答應咗幫我姨姨嘛，姨姨要翻嚟辦證啊嘛，你都應承話嚟嘅喎，咁我話翻個仔。咁即係幫咗人，唔係即係話好輕輕咁幫我，即係瞓晒身落去嘅。因為口味又唔同噶嘛，係啊，又會嘈交噶嘛，自己2個都煩啦。最主要係過夜你要指貧嘅食，要洗衫啊嘛，呢個最重要啊！你喺個屋企要幫佢洗衫同埋指貧嘅食，特別你就嚟考試，你都要顧下佢啲功課咁咯。呢度最難。假如雞翼啦，佢中意你俾少少辣嘅，咁我咪俾少少胡椒粉啊咁落去咯。加少少辣。係啊。咁你自己嘅仔咧？我咪唔加咯。即係分咗2個嘅。2碟嘅。假如佢食4隻，我個仔食4隻，嗰4隻唔同口味啫。又啱啱就嚟考試喎。咁我真係好慘嘅，係我自己嘅仔我就好啲係咪？人哋嘅仔我又驚佢唔合格，我成日督佢，你要溫習，你要溫習。我你唔好學我個仔，我個仔係唔溫習噶嘛，所以我就嗱你攞本書上嚟，你鋪床睇，佢自己喺上邊溫習，我個仔唔溫嘅。咁你係咪要督促佢哋啊？
係啊，但係我個仔我話唔到佢，我識啦，成日話我識啦，哎呀激死你！有陣時我真係想爬上去佢嗰度啊嘛，佢又唔俾我仔爬上去啊嘛。我初初去屋企睇佢啊，佢初初嗰日會喊，佢喊我咪叫我仔上去陪佢瞓咯。咁佢初初咧，佢喊啊，瞓瞓下喊我咪鬧佢咯。哇！我個仔都唔喊，第日喊咁鬧佢。落佢上去陪佢瞓，你陪佢瞓咗2晚得㗎。我唔使同我瞓啦咁啊。咁你唔使啫，我個仔又想抬上去喎，激死你啊！點解嘅？我真係好奮鬥嗰隻。唔係你啊！你叫我上嚟我就上，而家你唔想我上，我仲想上我就哎呀激死你就係啦！你唔使我都係要陪你。我攞住個藤條架，我你再上我就打你我真係咁。咁你之前咧有冇試過將個仔俾人炒啊？冇假如我覆診咧，咁佢就又好樂意幫我走接佢，冇過嘢，接下嗰啲，未試過過嘢，即係佢又幫下我，我幫下佢咁咯。好多基層街坊都會遇到唔同嘅生活困難，機構又未有適合嘅服務。如果街坊之間能夠互相幫助，特別係見到其他街坊遇到意外緊急嘅情況下，可以伸出援手，咁就最好啦。基層姊妹間互相協助固然好好啦，但係做乜阿寶要掉低個仔俾其他姊妹或者阿琴代為照顧呢？我哋請嚟同根社組織幹事阿佳解答一下大家嘅疑惑。雙程證呢，其實係一個旅遊證件啦。咁其實喺姊妹佢哋探親個情況嚟講呢，其實呢，佢哋每90日呢就要去續證一次㗎啦。咁續證嘅時間咧，其實有長有短，短嘅話可能3-4日就得，咁但係長嘅話咧，其實係可能要成半個月時間。咁喺呢半個月入邊咧，其實咧小朋友嘅照顧成為咗好重要嘅問題。因為第一，其實喺學校咧係好難去請一個假咧，就係可能每90日你就請14日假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就阿媽帶埋小朋友翻內地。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即使阿媽肯放小朋友喺香港都好啦。咁其實香港而家法例咧就係小朋友係16歲未滿嘅話咧係唔可以獨留在家嘅咁樣，咁所以呢個有個法例嘅限制啦咁樣。咁有啲人咧就會問，點解小朋友唔直接喺內地度讀書咧？咁就可以免除咗好多呢啲麻煩啦。咁但係咧喺姊妹嘅狀況嚟講咧，其實好難做得到嘅，因為小朋友咧喺香港出世啦，咁香港出世意味住佢喺內地係冇戶籍嘅。咁如果要喺內地讀書嘅話咧，其實好多學校咧就要先收佢一筆好高昂嘅贊助費，嗰筆贊助費咧幾萬蚊至10萬蚊不等，而呢一筆錢咧係每一年都要俾嘅。咁俾完贊助費之後咧，每年嘅學費咧都係講緊大概20萬左右，咁加加埋埋其實大概30零萬咧，呢個係一個基層家庭好難應付嘅數目嚟。咁而近年嘅一個趨勢咧，就係內地嘅學校咧都開始唔收香港嘅小朋友啦咁樣。咁所以其實你就算肯俾啊，你要揾咧都係一個高嘅難度嚟嘅。